歡迎大家嚟到睇到老闆講真話啦！呢個系列咧就會採訪唔同老闆嘅創業故事嘅。咁咧，我哋上一集咧已經邀請咗 Billy 上嚟啦，所以今集咧我哋繼續會訪問埋 Billy 咧嚟緊公司 AI 啦、系統啦、管理啦一啲新變化嘅新改變啦。咁咧我都想問翻阿 Billy 嚟啦，啱啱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到仔仔嘅加入啦，可能會令到改變有管理上有改變啦。但我相信咧，其實除咗仔仔加入之外咧，因為其實市場環境變得咁快咧，可能就算仔仔未加入，你都意識到可能舊有嘅管理方式啦，或者運行嘅系統方式啦，都有啲唔係好適合啦。咁你係去到幾時開始發現唔得喎？好似真係開始要做轉變喎咁樣。其實咧，我哋好敏感嘅就係睇生意咯，係啦。如果生意唔會升嘅，一路平嘅咧，咁其實就有啲問題出現㗎啦。係，可唔可以話其實咧平都算係某個低谷咧，即係冇乜低谷嘅，即係開始唔進步，其實就係退步啊嘛，因為係啊，咁所以你就開始嗰陣時就要發現要轉變啦。咁第一步你覺得要開始改變嘅係啲咩咧？其實嗰陣時就好糾結嘅，係諗唔到辦法，係啦，因為我哋以前一路即係你知一啲老字號咧積落嚟咧嗰個即係嗰個模式啊，就係咁，除非你換晒啲人，如果你唔換啲人咧係冇辦法改變嘅，因為佢哋做落嚟嗰個模式都係咁樣樣嘅，係啦，咁所以咧知道要改變，但係苦於冇辦法去改變。大家嘅員工都習慣咗嗰個模式啦，即係實時間要去改變，佢都好難適應啦。係啊，同埋因為一個以人為本嘅企業，你就唔想話因為咁樣就唔要啲員工。咁所以你嗰陣時點樣說服佢哋咧？又分享啲故事咧，咁譬如話我哋管貨倉啦，咁啊貨倉咧咁啊最好就係而家好自動化，有 AI 又智能去管啦，係咪？好啦，一個員工佢就話：老細，你唔使抌錢落去做 AI，因為你要抌錢落去就唔使噶啦，我同你安排好晒。你問我乜嘢貨喺邊度，我全都好清楚話俾你聽，係真嘅。佢係快過電腦，快過所有嘢。你又要咩貨，係可以完全揾到俾你聽。不過商貨喺第二係啦。不過如果佢放假咧，你就麻煩啲啦，係咪？第二有陣時佢都唔記得噶嘛。咁有陣時有啲貨咧，突然間咧就會走咗出嚟，哇！差唔多到期咯喎，呢啲貨又點咧？咁樣。係啦，咁由呢啲咧就開始去，咦？喂，我哋都要去用下啲工具啦，去即係其實有一樣嘅心態就係話，我用啲工具咧就唔係令到你冇工開嘅，係幫你可以舒服啲、輕鬆啲。嗱，講就好容易嚇，但係實際上咧去做咧係好難嘅呢件事嚇，因為第一你要去用系統舉例子大家容易明白啲，譬如話我用電腦去管人。好啦，首先你要將嗰啲人嘅資料輸入去電腦度，邊個做啊？梗係做翻嗰個管理人嗰個做啦，係咪先？你話係啦，做多咗嘢，你話叫佢走去做呢個轉變喎，就記得晒。係啦，使咩做咁多啊？我搞掂，總之我每月準時出糧咪得咯。你即係唔好用咁多嘢去搞啦。仲有第二都係錢嘅問題啦，因為你做呢啲軟件，有好多筆試嘅，係啦，一有筆試咧，啲同事就會攞藉口啦。嗱，係咪咧？嗱。照翻你個方法輸入去啊，都唔得嘅喎，陣間出咗呢樣出咗嗰樣，又要有排又要從頭改一次，即係好多咁嘅藉口俾你。其實呢啲都係喺我哋要去行自動化，係要面對一個好大嘅人嘅阻力。呢個係最重要嘅人阻力，係啊。咁你依家係咪都已經克服咗呢個倉存嘅系統管理嘅問題？其實咧又要多謝個時代嘅，點解咧？因為時代一路進步啊嘛。以前你知我哋用手機，舉個例子啦，係咪？而家啲手機啲同事仲叻過我哋啊，玩得。喂，既然你玩手機玩得咁叻，係咪先？其實對於呢啲科技你唔陌生嘅喎。我哋咧以前咧我哋嘅鋪頭咧講大家都好得人驚嘅，我哋幾廿間鋪頭咧都冇用 POS 嘅，淨係用個古老嘅收銀機。係啊，總之係輸入現金落去幾多錢，賣咗啲咩啊？唔知喎，最好賣係啦，最好賣就可能係虎豹合桃啦咁樣。喂，第10樣係咩好賣啊？好似係呢樣喎，咁係完全冇數據嘅。個員工嘅感覺係啦，同埋咧賣咗啲咩嘢係完全冇記錄嘅，係啦。咁叫佢哋轉 POS 啦嚇，我唔記得嘅喎，又要做清零，又要撳呢個，完全唔記得嘅喎，就好大阻力，係啦。咁我哋點樣話多謝而家個科技咧？你以前用咩手機啊？以前仲聽同埋打嘅啫嘛，而家你都用智能手機啦。咁手機識用你呢啲唔難啊嘛，
即係佢會知道啊，原來都唔難嘅，因為科技一路進步，係咪？而家更加啦，又用 AI 啦，係咪先？咁所以科技進步咧，都帶動到我哋咧去解決到員工去驚呢個問題。而家我哋員工去用 POS 咧，叻過我多聲。係啊，有啲咩 coupon 啊，點樣兌換啊，攞部手機嘟個 QR code 啊就可以做到啊。咁當然中間會有好多難題啊嗰啲啦，但係佢係由幾時開始轉咗呢個 POS？ 5年前，即係其實應該係8年前已經開始試用㗎啦，係啦。咁啊5年前咧就已經係比較成熟去用呢一個 POS 啦，全線都會用啦。所以而家我哋數據係會多咗嘅，係啦。咁就可以更加有效啲，真係分析到邊啲產品係真係好賣啦。咁就應該都有助你做產品研發啦，即係知道邊一類型嘅方向應該值得行咁樣。咁除咗呢個 POS 啦，去倉存啦，咁仲有啲咩係都有開始慢慢做緊一啲可能電子化嘅改變咧？我哋做咩咧？除咗頭先講嘅 POS 咧，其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炒龍蝦啦？嗬，係啊，養龍蝦。有啊！我最近好積極想養龍蝦。其實咧，而家啲科技咧，真係我半年前接觸，同埋而家去接觸。以前我哋做一個海報咧，好辛苦嘅，係啦，揾同事佢亦都嘥好多時間去做張海報。而家可能講一句説話，你撳個掣已經做咗海報出嚟，係啦。呢啲咧係真係好幫到我哋去喺個管理啊，同埋我哋應用上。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好多嘢咧，我哋都會用 AI 去幫手。嗱，首先點解我話多謝養龍蝦咧？因為佢喺裏邊咧會幫咗好多我哋一啲實際嘅我哋叫營運啊，或者啲難題，以前你做唔到嘅，甚至乎你分析翻你自己個生意究竟有啲咩難題，其實都可以用 AI 去幫手做。即係好犀利！Billy， 你依家有養緊龍蝦喺公司度，咁犀利嘅，哇！仲好潮啊！咁講住哇，好犀利喎！你其實阿仔幫手嘅，因為佢本身出身就係呢個專業，所以咧。本身係讀咩㗎？佢係讀marketing 同埋 computer 嘅，computer science 嘅。係啦，所以就幫你建立咗個龍蝦啦，去幫你去做嗰啲數據分析嘅嘢。哦，咁所以其實仔仔嘅加入對公司都好大幫助啊，應該都幫你節省咗好多成本啦，又慳咗一啲時間啦。咁會唔會都令到你，即係啱啱我哋上集就講到話，其實做老闆好辛苦啊，我要管理好多嘢啦。咁會唔會轉咗一啲系統化之後啦，又加上仔仔幫手，其實依家令到你生活輕鬆咗咧？其實即係老闆咧，唔係老虎啊，老闆咧就真係好辛苦嘅嚇。咁但係咧有咗工具幫手咧，你生活係會變得輕鬆，同埋真係時間會多咗嘅。呢個就科技帶俾我哋即係個好處。嗱，當然亦都有唔好處㗎，大家都知啦。唔好處嘅有好多呃人啊，或者啲好多嘢嘅，甚至會俾啲錯嘅信號俾你㗎。呢啲嚇，即係大家都要去小心去用呢個 AI。係啊。依家我哋就講咗好多好處啦，咁其實相信你啱啱改變呢個管理嘅時候咧，應該都有好多文化嘅衝突啦。咁會唔會有少少一啲衝突嘅故事可以分享下？你嗰陣時要點樣去平衡兩邊嘅？即係譬如可能舊有嘅員工又覺得，喂，我唔需要呢個新嘅管理，咁阿仔仔又覺得唔係喎，你需要先可以做得好㗎喎，咁樣。係啊，即係我哋用 AI 管理咧，其實就大家都知 AI 就好冷血㗎，唔會有感情嘅，係啦。譬如話同事要放假嘅系統咧，都用 AI 去編咧，咁就出咗好多問題啦。明明我今個禮拜要放嘅，咁我原來咧我結婚嗰日咧改咗第2日。咁結婚好大件事㗎嘛，係咪啊？咁你如果用嗰個軟件咧，係唔會同你改嘅，亦都係冇辦法去改嘅，因為當時嗰日係冇人㗎嘛，冇人去睇你，你就冇得放假㗎啦咁樣。咁呢啲就係即係好多唔開心啊，一啲衝突就會咁樣去形成咯。咁呢個就係即係AI 俾唔到我哋一啲靈活。咁通常都要用翻人手去做翻呢一個我哋叫做調整啦，咁同事之間嘅感情咧就冇以前咁深厚嘅，但係亦都有個好處咧就係好多時咧有啲決策咧你係冇得用感情㗎，係啊，咁所以喺中間會有啲矛盾啊或者啲摩擦就會產生，咁
咁當然最後都係我哋人好叻嘅，我哋會有智慧，我哋會去處理翻嘅。即係你依家會日日都喺公司啊，定其實佢都可能間唔中先會翻去幫下手啊，整理下啲系統啊咁樣。公司就阿仔仔會主力去處理啦，咁我係啦，咁我自己就會多啲去睇下出邊有啲咩嘅新嘅嘢啊，或者都係帶翻公司啊，或者有啲咩新嘅科技啊，我哋可以用得到啊，係啦，係啊，甚至乎可能有一啲嘢外判俾 AI 去做嘅，甚至乎而家會計都可以外判俾 AI 做嘅。不過我都講咗句嚇，我會計係一定唔可以取替嘅，因為 AI 都未必一定全部啱晒，一定要我哋人手去 check 翻。不過即係如果用咗之後咧，即係同事就會舒服啲、輕鬆啲，唔使話咁即係唔使好似以前咁辛苦咯。咁所以佢依家你研發新產品啦，會唔會都有好大嘅 AI 嘅幫助你去做研發？都係要經驗呢一個係啦 ，AI 始終未有咁多數據去做到呢一樣嘢，都係靠經驗咯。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即係你喺呢個香港嘅營商環境都幾十年啦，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俾即係觀眾聽啦？如果佢開始想做生意嘅話，佢應該第一步要做啲咩先咧？或者佢應該要堅持啲咩信念去走落去咧？第一樣嘢咧，做生意咧就唔好靠運氣，唔會話你一做生意一定係會成功嘅，係啦。咁如果真係想做生意咧，去做多啲市場嘅調查啦，去試下啲小規模嘅，去試一試我哋叫做試菜啦，係啦。咁試菜嘅你有個限，即係有個固定嘅金額，你係輸咗咪算咯，係咪？咁你喺書裏邊咧不斷去修改咯。即係如果你做生意嘅，即係少少去做，唔好一嘢就去做好大啊，或者係一做就諗住去賺錢啊，咁冇嘅。同埋而家嗰個做生意嘅環境啊，各方面咧係越嚟越困難嘅，係啦。因為我哋面對大家全球啦，因為而家大家資訊流通咗啦，咁因為地域有唔同嘅租金啦，有唔同嘅營運方式，好似香港咁，大家你係改變唔到個租金。嗰個即係貴嘅租金啦，都改變唔到工人嗰個人力成本啦，嚇咁，所以呢啲你係冇辦法去改變得宜咧。但係譬如你而家我哋個大灣區亦都好方便，你可能係1個鐘頭已經去到大灣區，但係佢哋相差可能係1/10，即係佢哋係會平你1/10。咁你要面對呢樣嘢嗰時，你要考慮埋究竟你係點樣去做呢一個對沖或者做呢一個生意咧，嚇。所以呢個都要去好好諗清楚。咁同埋我都想問下咧，其實所有做生意嘅人咧，一定有經歷低潮啦，即係唔理你生意上遇到啲咩難關嘅時候，一定會令到你個人好唔開心，可能你都想放棄啦。我相信劉女都一定曾經經歷過呢啲時間。咁你當時係點樣令到你支撐經歷呢個低谷咧？即係你有啲咩信念同自己講話，我一定捱得過嘅。我淨係話我要做好呢樣嘢咯。咁呢個係即係爸爸交落嚟嘅，咁唔理㗎啦。即係總之諗辦法，有嘢就諗辦法做好嘅，諗辦法做好嘅，就冇諗過話放棄啊，冇諗過話唔去處理嘅。係啊，即係信念就係堅持咯，你繼續去做翻。不過好得意嘅，我哋成日都覺得呢個係我哋嘅責任嚟嘅，係啊。咁呢個就係俾你嘅責任，你就要做好佢啦。咁呢個就係你嘅責任。唔想辜負屋企人之前係咯，係咯，係咯。咁即係有啲無形嘅力量俾到你話，你就要做好佢啦。咁所以即係呢啲係我唔知點樣講啊。一個傳承，一個信念，係咯，一個信念。想分享咧就係。如果有好多人都問我一個問題㗎，喂，如果俾你重新再嚟過，你會唔會去做翻你而家咁嘅成績呢？我話俾你聽係唔會嘅。點解呢？因為呢，天時地利人和呢3樣嘢呢，係會令到你個生意又好啦，你嘅事又好啦，任何事呢，成功同失敗嘅，呢3樣係好緊要嘅，係啦。咁天時嗰陣時嘅天時地利人和就令到我哋可以做到呢樣嘢啦嚇。咁但係如果你話從 copy 去翻而家年代嘅 copy 咧，我就未必會做到啦，因為而家所有都改變晒啊嘛。係啊，咁呢個就想同大家分享，即係呢3個法則啦。天時地利人和，你做任何嘢你都睇翻，我哋成日都講風口係咪啊？睇個風口做啲乜嘢，咁你就會輸少啲或者容易啲咯，係咯咁樣。多謝劉老爺你嘅分享。調香園咧走咗60年啦，由一間小店咧發
發展成一個企業啦，一個品牌啦，好代表住香港啦，一個健康手工人手做嘅零食啦。咁咧其實咧喺呢個市場上咧，每一個品牌都做緊改變嘅。咁最緊要咧唔係話你過去做得幾成功就會令到你依家都成功，最緊要咧係大家要跟住個時代去做改變啦，咁先可以令到個企業咧一路長久咁樣走落去嘅。希望咧今次咧我哋訪問兆香園劉老闆嘅呢個訪問咧，可以俾到大家一個思考啦，亦都俾到大家一個啟發啦。咁如果大家咧想聽更多嘅香港企業家創業嘅故事咧，就可以繼續 follow 我哋創研社啦。咁我哋再一次咧多謝劉老爺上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啊，呼籲下我哋啲觀眾嚇，咁啊多啲去我哋鋪頭度試下我哋有啲新嘅產品啦，因為我哋都與時並進，做好多新嘅唔同嘅研發咧，去令到大家開心嘅。最近劉爺新出咗好多個人頭，我仲見到咧有能量巴，即係大家做運動 keep fit 嘅朋友咧，其實咧兆香園係有能量巴俾大家買到翻去食嘅。多謝劉老爺上嚟接受訪問，多謝大家。你去做嘢咧，就係你前面一個人啦，就拉住架馬車嗰啲，你啲伙計就喺馬車度，喂老闆跑啊，老闆行快啲啊，喂我冇糧出啦，你行快啲啦咁樣。但係其實要做嘅咧，應該就調翻轉，啲同事喺前邊，你喺後邊，你話俾同事聽我要點樣行，話俾同事聽點樣去行咧就最快最舒服，應該係咁樣做嘛。唔係話要我咁樣，唔係啊嘛。你知佢講咩啊？喂，老闆有流量喎，嚇有流量啊！哦，好啊好啊。跟翻上個數據咧，我哋而家推廣嗰個夏威夷個人塔咧，個生意係升咗4倍㗎。如果你想睇到完整版足本訪談以及更多延伸內容、企業思考、實戰經驗分享，歡迎你加入創研社線上學院。創研社係一個為香港中小企而設嘅商業社群，大家互相交換資源，分享生意策略，一齊成長。如果你都想提升自己嘅商業能力，想揾到同路人，想建立屬於你嘅生意網絡，社群入面有足本訪談內容、唔同主題嘅商業課程、商業工具、資源庫，同一班香港中小企老闆 networking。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支持我哋繼續分享，同你一齊成為更好嘅經營者。